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欢迎你嚟到呢个协恩嘅 Bang Bang Channel 啦。嗱，今日为大家讲解嘅咧就系呢条啦 ，HKCE 1990年嘅 Paper One 第二条嘅 A part 嘅长题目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事不宜迟啦，咁啊，先望一望嚟题目先啦。嗱，咁佢就叫你 simplify 以下呢嚿嘢啦，就叫做 A over 开方根 A， 仲有就系 expressing your answer in index form， 即系用个指数嘅形式去写出嚟嘅。OK， 好，事不宜迟，攞张单子出嚟先讲啦。嗱，老实啦，咁啊，如果你俾我做。我自己想到两个方法的。第一个方法我跟你分享一下先，我叫 Method One。 其实这个方法呢，我用的角度就是 Law of Index。 即是我用指数定律去做啦。咁啊，点样搞呢？嗱，不如我做一做俾你睇啦。嗱，如果你问我啊，就系条题目就系 A over 开方根 A 啊嘛，系嘛？咁啊，上边你冇得喐噶啦，咁啊照写 A 咯。而下边呢嚿嘢根据开方根嘅定义咧，咁啊个指数系几多咧？就系 A 嘅二分之一次方。咁而事實上咧，根據 law of index 啦，你唔難發現咧，大家個底一樣都係 A， 個 base 大家一樣都係 A， 咁所以個底就結合咗佢啦。咁跟住之後個根據 law of index 指數定律咧，就話俾你聽，上面呢個係一次方嚟，咁啊冇寫即係一啦，咁就會將個 index 位就係上減下，所以一減二分一。一減二分一即係二分一啦，咁所以終極答案應該就係呢個啦，因為你要用指數去表示啊嘛，咪 A 嘅二分一次方咯。嗱，咁啊呢個就係第一個方法。咁啊當然啦，至於仲有第二個方法啦，咁啊第二個方法不如我喺呢度做啦。嗱 ，method two。嗱 ，method two 我用嘅角度咧就係 rationalization。中文就叫做有理化啦。嗱，何谓有理化呢？咁啊，不如 mark 咗先讲啦。咁啊，佢条题目就系 A over 开方根 A 啦。嗱，咁我成日都讲噶啦，数学家咧就比较变态嘅个审美眼光同角度，就系乜嘢咧？佢当好似选美咁啊，睇个佢个数字。咁呢嚿数字佢觉得唔靓嘅，点解咧？就系因为咧，佢会觉得咧呢个开方根 A 咧有个开方根喺个分母嗰度，凡有個開方根喺個分母度咧，佢都覺得唔靚噶啦。咁所以佢要做一個手腳，呢個手腳呢個過程咧，個名好 pro 嘅，就叫做 rationalization 有理化，得唔得？咁其實咧，即係佢簡單啲嚟講做乜嘢咧？咁啊，首先就將個藍色部分其實都係照抄嘅啫。但我冇做過任何嘢噶，係嘛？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做啲手腳啦。咁啊，有理化嘅意思即係話對住下邊個分母咧，佢呢嚿嘢係乜，你就照乘翻乜。咁啊，乘翻個開方根 A 俾佢。咁喺我碌屎咧出嚟八嘅時候，我都有講過啲例子俾過你睇嘅。咁啊，無端端下邊乘開方根 A 唔得噶嘛，咁所以你喺上邊亦都要乘翻紅色嘅開方根 A。嗱咁啊，如果你咁樣乘完之後咧，其實講真，你上下約咗佢咪變一咯，咁即係等於冇做過，係咪剩翻藍色呢個部分啊？同左邊一樣啊，咁咪啱啦，還原到啊嘛。咁但係點解要咁樣乘啊？因為咁樣乘完之後咧，你有著數啊。個著數就係上邊就係、是。我用曬藍色啦，唔用咁多卡拉啦，就是 A 開方根 A 乘埋一齊。咁而下邊咧喺呢度咧，開方根 A 乘開方根 A 即係開方根 A 嘅二次啦，即係開方根同二次抵消咗，變翻做 A。嗱咁所以其實你唔難發現咧，如果你咁樣約一約嘅情況底下咧，咁攞支鉛筆啦，呢度約一約，約一約，咁啊呢度變一。咁呢度都變一，咁所以其實即係換言之，剩翻落嚟嘅答案就係開方根 A。咁但係因為題目嘅要求，理論上呢個答案都得㗎啦。咁但係題目嘅要求就係話你要用指數表示啊嘛，用 index 去表示啊嘛。咁所以開方根嘅意思即係二分一次方咯。咁所以其實就係 A 嘅二分一次方。咁所以同 method one 嘅答案咧係完全一樣嘅，見唔見到啊 ？OK， 咁啊兩個方法兩個角度睇嘢都 OK， 得唔得？明唔明我講乜？好啦，嗱 check check 睇下大家今日有冇啲咩特別問題咯噃。咁啊～如果冇嘅话咧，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噶啦，多谢大家今日嘅收睇啊！希望下次有缘嘅话，我哋再见啦，拜拜。